就係呢度啦。個級好緊要斜，邊個愛上嚟嗰啲就唔好諗住上山好容易，上山的確好容易，落山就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。諗清楚先。望下後邊講嗨，你真係影㗎？係啊，唔係我噏廢話做咩？而家係9點鐘，我哋落山，睇下9點到。仲要係今朝5點鐘落鹽水里。嗱，你睇呢位小姐，你睇呢位小姐，哎，咦添，問你夠唔夠膽上嚟？係唔係講笑？影緊㗎咁樣。係啊。哇！呢個級唔掂。哇！哦！哇！咁蝦嘢啲聲。哦！小心！睇落呢度，睇落呢度啊！啊！嗱，你可以睇到爭啲前春，唔係講笑。嗱，容易嘅話咧，就咁樣斜路咁樣落啦啊！好嗨啊！仲有配音喎，你 video。梗係嘛，直鋪上落嘛，唔使寫嘢。咦喂，呢個點落啊？啊！呢個刺激呢個。嗱，呢度要用手啦，呢度係用手。嗱，你睇呢個幾斜，呢個刺激啦，呢個。